你哋幾隻嘢講啊！入到去啊，精神啲，啊努力啲，咁啊有錢啦，咁啊叫乜有乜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多謝多謝。靚姐，既然你有咁多疑問，點解唔直接問我咧？你肯親自上鏡，觀眾求之不得啦。幫 Richard 上咪，嗰邊啊？靚姐，仲係聯絡唔到 Evan 啊？咁點算啊？見步行步，等我通知。現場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。歡迎翻嚟 Prime Time News。喺現場，除咗我同古少華先生之外，仲新加入咗個嘉賓，富裕基金創辦人 Richard Wu 先生。歡迎你啊 ，Richard。唉，應該係我榮幸就真。既然基金嘅創辦人都嚟咗啦，咁我就代表廣大嘅觀眾問一個大家都好想知道嘅問題，就係你會唔會公開富裕基金嘅投資組合同埋資金嘅來源啊？呢樣嘢係屬於商業秘密，淨係交俾有關部門。咁我又好好奇咁問下，你有冇聽過3U 園啊？啱啱新聞咪播咗咯，哎呀，好得人驚啊！有冇去過？入咗去就翻唔到出嚟啦，唔好講笑啦。未有 Evan 消息，出黃頁條片先。冇 Ivan 嘅 fit 啊，出住黃頁條片先。關於3U 園入面嘅情況，我哋收到一條獨家嘅片段。開頭劇組話有 job 出埠 S 級大製作，一切保密。佢哋攞槍。靚姐，你對我真係好，錫住我嚟問。我未正式開始啫。咁唔使你問得咁辛苦啦，嚇！照住佢嚟講，一隻字都唔准改。你真係以為自己係 SNK 大股東大晒？呢個你同事啊？講唔講啊？隨便你。5秒之後翻嚟，5、4。喂，咩啫？冇嘢啊嘛，翻廠啦 ，live 啊！近月，富裕基金招股成為城中熱話，創辦人 Richard Wu 被好多人稱為商業奇才，稱讚佢有點石成金嘅能力。富裕基金號稱年回報30%，背後有咩獨特嘅策略？教我打不死嘅信念。我知有啲人唔信我嘅，
包括你都係啦。但係我唔會氣餒，我會用行動嚟證明，加埋我嘅膽識同埋眼光，先至有今日嘅成就啦。靚姐，公開平台嗰邊 send 咗 Richard Wu 啲料過嚟，留意而家 feed 緊俾你睇 mon。Raymond 記得。我哋揾到一張15年前嘅剪報 ，Richard， 你認唔認得？呢個係你本人啊！我為大家爭取到啦！我已經同發展商傾好，每人有10萬蚊賠償。不過大家要俾1萬蚊登記費先，1個月後會有10萬蚊賠償。大家返去攞錢俾我，然後我快啲同佢哋傾。如果唔係佢哋反口，就咩都冇噶啦。呢張相背後嘅新聞係關於東南亞最大嘅貧民窟強拆事件。呢段舊記憶，相信你仲記得啊！嗬，我哋派咗記者去當地查證，好多居民竟然仲記得你。佢哋好記得你曾經呃晒佢哋啲錢，但係我哋喺網上面揾到個資料，你報稱自己係富三代，係名校出身，我哋懷疑你涉嫌虛報個人履歷，你點樣解釋啊？我認係我嚟，我並唔係嗰啲含住金鎖匙出世嗰啲富三代，我第一桶金係喺黑衣兜嗰度呃翻，有個咁核突、咁醜怪嘅過去，我覺得好羞恥。你哋一出世咩都有嘅人係唔會明白嗰種世世代代都係窮人嗰種苦。咁又點啊？我係窮人，我更加體會到窮人處處受人欺壓嗰種苦。呢個世代窮係原罪，係我認我係做咗假身份同埋假學歷。只要有一個體面嘅身份，我就可以重新嚟過噶啦。所以我成立富裕基金。我要所有嘅窮人都有機會富起來，唔再受欺壓。有人話呢個係3U 元電騙嘅起源喎。我認窮，我認呃個人，但係我同3U 元冇關。嗱，你冇證據，唔可以咁樣屈我喎。頭先發生咩事？點解咩真咁奇怪啊？唔清楚，但係 Richard 俾咗部手機係咩姐睇？將個 CCTV 放出嚟啊！收緊個電話度。Raymond 有新片，貼出去。為咗令大家更清楚3U 元嘅運作，我哋派咗本台記者潘志傲潛入去3U 元調查。可惜之後，我哋同佢失咗聯。我哋有理由相信片中人就係本台記者潘志傲。你哋作為高層，
點可以俾啲記者同事咁危險嘅地方都俾佢去㗎？呢層問文小姐，佢派佢去嘅。我作為母公司嘅大老闆，我向各位保證，無論用任何方法，都一定要救到人。唔好做戲啦，我哋聽埋段錄音先。老闆對你唔好，其實我老闆都係咁，笑住推理做最冇人性嘅事。做人最緊要內心富裕，富裕啊！呢啲咁模棱兩可嘅對話就係證據啊！嚇！頭先同你講嘅係環境證據，而家我同你講嘅係實質證據。啱啱收到香港保安局嘅消息，晚上7時11分喺中國大使館、4國領事館嘅協助下，成功採取聯合行動，攻入3U園，救出大部分被拐人士。我哋收到本台記者潘志傲喺3U園錄到嘅片段。想成功唔係發噏風，搏做一切向前衝，搏一次富3代。搏盡先至唔失敗。想唔想日日食鮑魚？想唔想要晚晚食魚翅啊？咁你哋就要俾心機揾錢啊嘛！今日瞓地板，聽日做老闆。人有2個心，一個係貪心，另一個係唔夠心。飲杯。胡志成先生，我哋而家要拘捕你，懷疑你同一個跨境詐騙集團有關。呢位阿 Sir，我好樂意做證人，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帶走。